本金18萬港幣，一年時間揾超過10萬。咁當然啦，呢個唔係啲咩嘅驚人數字。咁閣下可能賺嘅都唔止呢個數添，甚至乎一個師奶仔啊，揾得仲多嘅添。咁我都相信市面上好多嘅高手啊，一單 trade 啦，都揾唔止呢個數目添。但係對於一個普通嘅打工仔，低收入、budget有限嘅，唔夠膽做槓桿嘅小散戶嚟講，咁其實以政府嚟炒呢，都算係咁噶啦，呢個收入。嗱，先聲明啊，咁我唔係先聲明啊，我唔係啲咩嘅炒股專家，亦都冇贏過啲乜嘢嘅比賽。咁我只不過係個低收入嘅打工仔，叫做 part time，咁輕鬆叫炒下股，揾下啲茶錢嘅散仔嘅啫。OK，咁就如果閣下係靠炒股嚟養家，甚至乎係發達嘅話，我唔會同大家講啲咩好深嘅理論嘅，我講啲嘢都係好顯淺嘅。我都係用啲好簡單嘅指標同大家一齊去判市嘅。咁樣呢，我每次都會講2隻或者3隻嘅股票呢嚟講我嘅睇法啦，同埋講我而家手頭上用緊嘅一個5房嘅軟件呢，係做一個引證咁樣嘅。咁我而家展示呢個嘅係我個界面啦，咁會見到會多咗啲嘅寫住啲奇怪嘢，咩 OB 啊、鋪頂啊、見斷底咁嘅阻力啊呢咁嘅嘢嘅。咁其實係一個類似係個軟件係將所有嘅指標做一個嘅歸納，嚟做咗個回測，去俾出佢而家呢一刻嘅判斷係應該係去到咩位。嗱，當然有陣時你會見到少少嘅幾 contradicted 嘅，就係譬如話你見短底，喂 suppose 個見短頂。suppose 嚟講，你應該要走啦，係咪？但係佢仲升緊嘅喎。嗱，股市係唔合理性嘅，係冇話一定一加一等於2咁樣嘅。好多時佢 suppose 嚟講，好多時你見到啲9轉出咗嚟，應該要轉勢啦。或者見到十字星嘅話，應該要坐翻落去噶啦，應該要轉形態啦，應該轉方向啦。好多時係會倒翻轉嚟行嘅。我哋只不過係攞個大概，攞個係有個息路指標，個指標出現得越多，咁嗰啲嘢就越明確咁解啫。冇話一定嘅。如果樣嘢有一定嘅話呢，發達呢就好多人發達㗎啦，已經係。咁我會貼地翻少少嘅説法啦，我唔會話同你 guarantee 話一定係爆升，一定係爆跌咁樣，冇呢家嘢嘅。但係我係玩得安全，我肯定一樣嘢就係安全，大家玩得安全，大家坐得舒服嘅冇乜壓力去做啦。咁呢個係我自己炒股嘅宗旨啦、指標啦咁我都希望大家即係我哋呢啲嘅小薯仔啦，輕鬆炒嗱，我準唔準？你唔好跟住你睇我啲片判下我，喂，我估升又好跌又好，嚟緊個零禮拜嗰1個月係唔係真係我所講嘅反應？咁你咪先至再考慮是否話真係有個值得參考咯嗱，我唔係投資意見啊，唔使跟我買嘅純粹係我自己，你當我個人咁嘅分析咁亦都會showcase 埋我過往以前啲嘅交易嘅嘢啦交易嘅記錄啦有啲賣做咗添，係 OK，anyway 冇所謂。好難會完全有絕對高頂、絕對低位嘅，只係相對嘅啫係咯。咁嚟緊會好，我哋嚟今日嗰2隻股票先啦。咁樣睇第一隻呢，就 PLTR， 咁呢隻就近排呢一年呢，就非常非常之紅嘅。咁見到呢，之前喺大概157蚊嗰度呢，咁我買過1次嘅，係啦，咁入過一轉嘅。咁嗰時都係有呢個見短頂套底嘅信號啦，落咗落嚟啦，咁我先至開始買嘅。咁當然啦。
其實可以再低啲嗰時買嘅，不過嗰陣時自己就懶懶下就 miss 咗佢，咁就叫佢上翻穿係有部加力線，即係穿翻上嚟嗰陣時呢，先至見到個升幅個趨係一個回升嘅動作嘅趨勢呢，先至開始買啫。OK，咁就其後啦，出現咗神奇九轉啦。今日個信號指示燈呢，都俾嗰個嘅見短頂嘅信號叫圖頂嘅信號出現過嚟嘅。咁啊嗰陣時，不過我就冇放到嘅，因為呢隻嘢呢，我打算呢都會長揸多一段時間嘅。凡係類似啲咁嘅圖頂啊，見阻力嗰啲頂嘅話呢，佢都會再跌一轉嘅。咁跌一轉嗰陣時，我都會類似翻係翻咁上下位置啦，保力加下完嗰陣時啦，或者跌穿個保力加線穿翻入去翻去嗰陣時呢，我先至會去買嘅。咁當然我都會配合咗其他嗰啲指標嘅，譬如好似 MACD 咁樣啦。嗰段時間喺前面呢條黃線喺下邊嗰陣時，下完嗰陣時呢，我先至會開始買嘅，都會先至開始入嘅。反而藍線喺上完嗰時候，通常好少會入去嘅。咁就做咗比較簡單啲啦，係啦。咁呢一個就係 PLTR 而家呢個嘅狀態啦。咁日線圖。OK， 周線圖情況都係咁上下啦。如果日線同周線圖出現咗呢啲咁嘅圖頂呢啲信號位置嘅話呢，或者接近呢啲位置嘅話呢，其實基本上我係唔會做任何嘢住嘅。係啦，咁見佢而家都近排，雖然當然啦，佢都係咁 keep 住升啦，但係就我唔會咁 FOMO 入住先嘅。咁等佢回一回。落返去就跟翻策略做嘢啦。我就少特別話去冇啲奇形啊咁嗰啲東西嘅，咁我就唔多啦，係啦。OK， 跟住 Tesla 呢，過往我都買過前後做過幾次 swing 啦，咁都 OK 嘅，咁都係有斬獲嘅。咁其實做個策略呢，同之前 PLTR 呢做嘅嘢呢，其實分別不大嘅。其實都係睇信號做嘢，我唔係啲乜嘢好細緻精明嘅炒家嚟嘅。同樣地都係喺日線圖個情況底下呢，我見到呢啲圖頂信號呢，我係唔喐手嘅，我要等佢撲一撲落嚟先至去做嘢嘅。咁而家呢一刻去到都升得好白，咁等佢回落少少，回返去下邊中下游線啦，咁睇翻呢個 JDK 同埋呢個MACD 嘅情況啦，咁會再做，即係佢到時就會睇下佢會唔會有啲咩嘅指標去俾到我，會去再入市咯嚇。咁就 RSI 66，未去到70。咁就都開始少少，又唔係話好特別高嘅，以呢隻嘢嚟講，但係so far 我會留一留先咯，因為我暫時我唔會做嗰啲期權期指嗰啲嘢嘅。我係好簡單買正股嘅啫，我係呢啲好平民好 layman 嗰種嘅買賣方法啫。雖然我有好多時我都 set 咗一啲嘅指標信號啦，叫我自己買嘅。但係有陣時我睇啊，但我都唔係有陣時，我都唔係成日睇嘅。我睇嗰陣時，自己有時我都幾深情嘅。我唔係啲咩好 discipline 嘅 trader 嚟嘅。同大家一樣都係好普通咁樣，見到嗰一刻咁樣手頭上有少少 OK 錢嘅，咪買咯咁樣。咁我又唔係話啲咩特別等錢使嘅嚇。咁好輕鬆炒價，我呢啲冇壓力嘅。咁我都即係嚟得我睇得條片嘅人，我都 assume 你未必話真係好 aggressive 嗰一類型啦。咁如果係嘅話，我相信而家坊間有好多其他 YouTuber 呢，佢哋好多技術性分析呢係更加適合你嘅，更加係好 data driven 嘅。咁我純粹即係睇信號做嘢啫。我呢個都係啦，圖頂落返嚟，我預佢啦，去到阻力位啦。350咁上下啦，咁我有機會會有入嘅。咁我話再低啲嘅話，基本上我覺得唔會太可行嘅，因為 Tesla 呢隻嘢我自己都幾中意嘅，係啦。咁啲教徒主義啦嚇，咁就我會等佢穿一穿去保加力線，穿咗落去底先，同人哋穿咗落底，回翻上嚟嗰一下，先至會去入市。
OK，然之後再睇翻 MACD，黃線喺翻下邊嗰陣時，我就會入市嚇。KDJ 呢條線上翻去掹翻去有個交叉位嗰陣時，我都會入市。我係通常係呢個 pattern 去入市嘅。咁但係經驗所得啦，就會坐得比較舒服，坐得會比較舒服啲，冇咁驚，冇咁容易俾出邊走嘅。深刻呢隻 Tesla 同埋頭先嗰隻 PLTR 呢，正數嚟嘅，真係冇試過錢。咁當然啦，可能呢度有啲其他嘅師兄啊或者 senior 啲嘅炒家就話：喂，你買埋晒嗰啲即係龍頭股啊，冇啲技術嘢分，即係冇乜技術嘢玩喎。其實係嘅。我炒股，我係以一個閒錢唔影響生活，我坐落去唔驚嘅心態去玩嘅。如果你要炒仙股、炒世界股，當然呢啲指標可以幫到你嘅，可以幫到你嘅。但係我亦都相信係，我亦都如果我要玩嘅話咧，我有心傳熱嘅話，我都係可以玩到嘅。但係我冇乜太大嘅興趣，因為我唔想即係。我想而家心態為主先咯。而家呢一刻，我覺得而家咁樣做，我自己 feel good 嘅，咁我會咁樣咯。留意翻啦，都係啲其實圖頂即係圖頂見短底呢啲係留意翻呢度啦。我知道啲朋友就可能 challenge 喂，之前幾日呢，有見到啲見短頂喎，唔係，但係問題佢都照樣升上去嘅喎。留意下我呢個嘅 software 呢指標呢，純粹係一個歸納，將市場上所有大眾嘅指標得出嚟嘅結果做一個整理，你俾出一個建議啫。咁佢之前佢俾咗呢一個息路呢，見短頂呢 suppose 講真係短頂嚟嘅，係啦。只不過市場上咧永遠係唔合理，所以先會出現。明明佢叫你見短頂，我應該會回落喎，但係點解仲係爆嗰嘢呢？係唔出奇嘅嚇。冇嘢係十全十美嘅，就算你而家揾得嗰啲所謂嘅出邊揾啲 algo 嗰啲，都唔係100% 準啦。但係其實都好易非常試嘅。但係 anyway，咁都係啦。咁起碼 so far 你見咁耐，佢嗰啲 pattern，佢嗰啲嘅俾出個指標呢，雖不中亦不遠，係咪？之前圖頂 overbuy 嘅嚇，咁當然你話有幾日 delay 唔出奇嚇，實有嘅。我唔會同你講埋晒嗰啲咩100% 準，100% 準嘅話，我唔使喺度開 channel 啦，係咪？但 anyway 啦，咁就係咯。若果手頭上冇貨嘅朋友仔啦，呢個位置唔使急。若果有揸住嘅部分盈利咯，咁樣就我相信 Tesla 係值得揸長揸嘅。咁啊部分盈利，咁自己開心下，咁 OK 冇問題嘅。咁就贏咗你之後，就剩翻落嚟嗰啲做穩位入咯。咁我就用翻剛才我所講嗰啲策略咯，係啦。咁就好簡單，就做啲嘢，全部都係。咁就睇下你呢個禮拜啦，呢一兩個禮拜啦，佢係咪會回落翻落去咯？嚇，神奇九轉出咗啦，信號燈就出埋啦，叫你圖頂啊出埋啦。咁就係咯。咁就大家睇到啦嚇。咁啊，仲有呢隻英偉達啦。都係啦，咁之前我早前大概170買咗噶啦，咁就都見到短頂噶咯喎，係啦，都係時候部分盈利啦，咁話執少少啦，咁就未必會全部買晒嘅嚇，咁就呢隻我都會長 keep 多一排嚇，我都 keep 住咁樣加貨嘅，係啦。咁啊，凡係類似係去到呢啲咁嘅短頂嘅情況底下呢，就會部分盈利，然之後等佢跌翻落去低啲保利加通道，我當可能都係170幾咁上下，可能只160，我先至會再去入，先去再去買嘅啫。咁就冇話一定嘅，係啦。咁呢隻我會長 keep 嘅，呢隻我都對佢都幾有信心嘅。咁啊，都係照樣跟翻策略嚟玩噶啦。咁如果有貨嘅朋友呢，可能要走一走，執少少咁就算啦。咁啊，之後回落翻，我住佢係啦，170、86尾咁上下，我都會再入多次啦，係咯，就係咁樣咯。
咁就睇下先啦。JDK 係啦，個頭就係壓翻落去啦，即係個 D 位跌翻落去啦。咁就入係啦，佢開始有少少向下降趨勢啦，已經係即係有啲 overbuy 㗎啦，已經係其實九轉係啦，都係好老實嘅。之前話 overbuy 九轉咗出過嚟，suppose 嚟講應該係跌一跌嘅，但都照樣升過一排嘅。係啦，都升過一排嘅，甚至乎之前嗰度呢，都出現過啲短底叫啲圖頂嘅信號。其實呢度個市要走一次嘅，如果有嗰時有貨都要走一次嘅咧，但都繼續升上去。所以呢，就唔會100% 準確嘅。所以就算我有呢個指標都好啦，我都唔會100% 準確嘅。OK，但會俾我有個 aware 到，但起碼會玩得安全啲咯。我會玩得安全啲咯，係啦，咁我信心會個人會定啲咯。然之後先落翻落嚟去呢度，我都買遲咗。其實呢度佢穿咗保力加上翻嚟，應該喺呢度買。不過嗰陣時我唔記得咗自己好似出咗去玩啲乜鬼嘢嗰陣時有個 notice warn 咗，但我都遲咗買。不過算啦，算鬼數啦。呢度照買都差唔多。我買得唔多嘅，我係自己都好大使啊。OK，anyway，咁就大概咁樣咯。咁俾你睇到而家都咁，當然啦，有機會咧，可能再繼續升上去，升到可能叫圖頂先走嘅都唔出奇嘅。但係穩陣啲啦，可能呢度少少盈利啦。OK，講到呢度啦，咁就我都相信大家都見到我唔係嗰啲咩揾食價人嚟嘅。我講嘢都唔係話好 polish，咁都讀唔到啲咩稿噶啦。咁我都用啲最白話嘅語言嚟同大家分享咯。咁我呢啲都普通嘅散戶都可以做到有50% 嘅 profit 一年嘅話，咁我相信啦。咁你哋一啲嘅學過比我年資更耐嘅朋友仔啦，要做到我呢個嘅結果呢，其實係一啲都唔難嘅。就算哪怕打個折25%都好啦，係咪？都係贏到通脹啦。咁叫做有餐茶錢，都唔係啲咩特別 OK，都唔係啲特別難嘅事嚟嘅。咁就係啦。咁就希望大家覺得我條片即係我俾呢個意見又有用嘅話呢，咁希望大家subscribe 我 channel 啦。畢竟小弟都係第一次做，第一次拍片，第一次做，咁我都知道有好多不足嘅。咁啲嘢好粗糙咁樣係啦。咁好彩嗰啲嘢你俾啲時間做，我練一練先。咁就希望下次一啲嘅息路，我更加會講得比較細膩啲、細緻啲咁樣，就去俾大家係更多嘅信心先啦。係啦，咁就係咯，今日係咁多先啦。咁希望多多支持啦。留個言，OK 唔 OK，做得唔好都好。甚至乎有啲咩問題，或者你有啲邊隻股想睇嘅，咁我都同大家一齊去判市啦就希望各路高手指教啦。咁就嗰啲咁多位專家嘅大家分享意見呢，咁我都係非常之多謝嘅。係啦，咁今日係咁多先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